我之前一直都覺得環保係一個好麻煩嘅事，但我有個 friend 好搞笑喎，佢咧上次阻住我抌水樽，然之後佢又帶我去玩啲環保啲嘢啦。之後我先發現，哇，其實環保都幾有趣喎。咁有一次機會咧，佢帶咗我出去玩，佢就去用咖啡渣整下啲嘢。咁我同我 friend 咧就整咗香薰蠟燭同埋手工番梘啦。咁順便參加埋趁墟做老闆呢個活動。我都想借呢次機會咧，去話俾啲好似之前嘅我啲人咁，環保都唔係一件好麻煩嘅事情，好日常生活，同埋都有佢好玩之處啲嘢嚟。